我哋晏晝12點鐘喺港珠澳大橋出發，好快半個鐘已經到咗珠海。一落地我哋直接 call 車去民宿，同大家簡單做個 room tour。一入門口左手邊有個廚房，成個民宿上下分別有2層，右手邊有個獨立嘅廁所。好，行入少少，左手邊有個飯台，但我哋都唔會攞嚟食嘢。中間廳呢個位置，我哋會夜晚睇戲食宵夜，然之後我哋上一層望。分別我哋會有2間房，右邊呢一個得1張床，咁可以望到出邊發雙刀。隔籬間房大少少，可以放到2張床。好，之後呢一層呢都會有個廁所，咁一入門口左邊係一個淋浴間。唯一唔好就係佢呢個廁所個燈比較暗。咁呢個就係望出去個 view。第一站我哋嚟到北山大院購物倉。購物倉係由北山老戲院改造而成，保留咗原本嘅結構，而家有唔同嘅打卡位，同加入咗好多唔同新嘅元素。睇完購物倉，我哋出去繼續向前行，見到呢一間 food。佢主打生果汁、蠟燭同埋酒。這些是要打包對嗎？對，全部都打包。對。點完之後就喺側邊坐，佢呢間冷氣唔係好夠。拎完之後去揾我朋友，途中見到呢個炭燒好得意，下次會試。喺我等緊生果汁嘅期間，我朋友已經幫我點咗呢一碗紅燒牛肉麵。你話個碗點樣？好細心啊！即係你個碗咁高咧，你咪唔使咁樣唔食咯。係喎，通常你哋做平嘅嗰啲比較好。而家點講？呢個啊。直接昂，你有冇飯菜呀？呢個係廚師話配餸嘅，但係就冇講係咩，我諗應該係肥豬肉。咁食1-2嚿已經好夠。整體偏貴，環境衛生100分。食完之後，我哋繼續喺北山大院行，搵到呢個勁靚嘅巷仔，打卡一流。行到一間小店，俾我見到呢個磁石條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將夢想實現。剪呢條片嘅時候，我都唔知可以點樣分享。一開頭我哋俾咗張相佢，然之後佢叫我哋行一個圈，之後返嚟攞返。點知我哋返去嘅時候，見到佢幫另外一個人畫緊，咁我哋最後就放棄，叫佢 delete 返張相，唔使幫我哋畫。突然之間落大雨，咁我哋就轉去華發商都行。好多人都嚟咗商場避雨。呢間好似係叫做 Green Place。呢隻好得意啊！甜品時間去食野人先生。今期新出羊肚肉油甘勁藍。咁店員會先去個磅度清咗零之後，就開始攪個雪糕。打完之後會再去返個磅度磅一磅個重量，然後佢會再補。
好啱夏天食啊！佢有楊桃嗰個清甜啦，跟住亦都有柑嗰個酸澀味。嚟到大三巴，幾時都係咁人山人海。首先，我哋又係去咗揾嘢食先。3位。首先食我最愛嘅馬介休球。馬介休球其實係用鹽醃鱈魚，跟住之後用薯仔、洋葱、雞蛋溝埋整成一個球，咁樣炸出嚟嘅。薯仔咁樣，但係因為佢有少少馬介休咧鹹鹹地，馬介休係鹹嘅，係啊。我上次食過馬介休炒飯燒黃椒，係另外一間。我想要呢個，呢個好得意。延記太出名，好多人排隊，所以我哋就揾咗第二間試葡撻雞蛋仔。全部特色嘅雞蛋仔都係即叫即做，所以預咗要等。等我皮熟咗之後，就開始加葡撻布丁落去。我要做翻個菠蘿皮上嗰個雞蛋仔咧，同你會好耐咯。唔怕等得就冇所謂嘅。呢啲就係好甜加好甜嗰種，係要咬喎，我開唔落。嚇咁硬，你試下咯。佢唔係邊邊食到喎。跟住出發去食人稱好味過安德魯嘅葡撻。行咗大概15分鐘，我哋終於揾到我哋嘅目標啦。尖西餅店係傳統嘅老餅店，其實佢最出名應該係沙翁或者係雞批。咁今次我試佢嘅葡撻。叉燒呢個吞拿魚，呢個咖喱角，要唔要？好食啱啱出爐嘅。要個吞拿魚。吞拿魚啊！網上好多人都話呢一間嘅葡撻好味過安德魯。依家就嚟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好味啊！佢個皮鬆化得嚟又唔會好油，而個餡咧好滑，最重要係佢唔會好甜。佢個蛋，佢個皮好食咯。佢個皮咧係好鬆化。食完返香港咯〜